好，我哋係程麗姐，哦 Ricky，因為我哋就嚟到荃灣享和街，兆和係咩？你再講一次咧咁，我哋呢度係荃灣兆和街嘅 Vision X 啊，唔係享和街咩？享和街咩？唔係兆和街咩？住咁咧，我哋就嗌咗一陣間我個哋數數。嗱，我哋嗌咗個咧，我哋嗌咗兩個餐湯先嘅，試嘅餐湯都係南瓜湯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嗌咗個係有個青口個白酒杞子青口兩個包。啊係，跟住咧，我哋之後咧就有豬手，不過豬手咧佢要即場整45分鐘，所以睇一睇。最後咧，我哋仲嗌咗嗰個三文魚呢個包 pizza，幾得好薄，我哋嗌咗個煙三文魚 pizza。咁我哋飲個湯先，冇留俾我嘅。唔一樣嘅咩？呢個食青口㗎，因為由於時間關係咧，跟住咧，佢有個我黑松露醬，哋嗰個鹹豬手配酸椰菜，佢話要整45分鐘，所以我哋要食屎。如果唔係啲湯凍，阿姐姐都叫我哋唔好等咁耐。佢好擔心我哋掛住影相，哇！咩睇因為我哋實在太專注。咩？有層皮啊！哎呀，猜到嗰個咩？我覺得松露最好食，幾重味。好味啊！佢個南瓜湯，我好中意面嗰層熱熱地嗰層嘢。喺邊度？知唔知啊？我有，我夠噶啦。咁我食啦。嗯，因為我哋玩得太耐，佢凝固咗少少面。但我中意呢層嘢。我中意南瓜湯，我邊佢有個椰菜，係咪菜嚟？係咪菜？係啲葱花。香草啊，葱花，係葱。你識唔識嘢？葱花我就叫咗佢。葱花。佢個包咧都幾軟熟嘅呢個。 OK，佢個湯。嗯。你咁攞個黑松露醬，撳完咧就會彈翻起身。咁你撳，我撳唔到落，我撳唔到落去喎。留啲俾你咯。唔使，我邊中意食你食啦。真係嘅。上次，啊邊你唔中意食黑松露醬？係，我決定中間剪開個窿先。我唔係唔中意，我係中意一步一步嚟。好正。佢個黑松露好香，係好香。其實我本身我自己係好中意食黑松露。哦，呢個黑松露牛油嚟嘅喎，知唔知牛油啊？呢個軟身嘅你試下，比較硬身嘅你試下。哇！講真係軟好喎。對你不薄啊，差唔多一半嘅啦嗰度，冇一半都三分一，你咬咗一啖麥薯哥。我呢度，一度不薄，有三分一。幾好食喎！啊，佢個硬身其實個質地都唔錯。佢個硬身唔係真係好硬啫，係個外殼堅固咗啲。但係咧裡面咧都有啲鬆軟嘅。幾好？幾好嘅，唔該晒。喺邊我啦？你可以食青口嘅。嗱，青口咧佢有另一個包。嗰個好好飲，不過最緊要陳皮。佢係甜甜地，好 creamy。
食青口先。咁我想去飲啖水。唔係，咁你掃一佢有水嘅係。我咧佢青口，頭先係咪冇影到攞部機入邊嘅衰冇啊仔？點攞部機影？因為有嗱，可以睇翻我哋咁樣 IG 啊。都可以。嗰邊我係咁樣講，大家可以睇翻以下嘅頻道，即係望隻手，大家可以睇一睇以下嘅頻道，我哋會有翻 IG reels 俾大家睇以下嘅翻。頻道咯。以下嘅頻道，以下嘅頻道。你知自己講咩？救命！呢一隻根已經有呢個哦，嘢。唔係，佢仲話呢兩塊嘢擺呢度啊，佢晾住呢哦咁我留翻呢個。邊，佢計緊佢啊，啊。我好中意食呢啲菜喎。呢個係咩？嗰段菜啊，唔係唔係嗰段，咩鴨？我都唔知。佢黑松露真係幾好食。係啊，好香，好香香同濃味，加埋牛。點啊？呢個真好香喎！呢個係白酒忌廉煮青口配薄多士喎。俾大家睇下一隻青口裏邊大概嘅大細啦。睇住啊，睇住啊！大概係咁樣。我 OK 咯。咩啫？得過唔係，阻住我發揮。睇咩啫？本湯嚟嘅，我幫你飲。我作死你！我哋呢個咩嚟㗎？食啦，青口食得嘅食。青口好好味。一咬已經好係香草啊！白酒。你食唔食得住咪？係啊，白酒加忌廉嘅味。佢可以點包鹹汁食。我要食咗原味先，跟住配埋呢跟一咬落去嘅時候咧，好香白酒加忌廉嘅味，然後咧又有埋嗰個洋葱片味，好香。跟住咧，佢個青口係煮到啱啱好，咁係有啲 Q 彈。我都幾中意食呢隻菜。係啊，我係超級中意食呢隻菜。好甜啊！哦，咁咧佢呢個青口咧係配呢個包嘅，薄多士。我當時一樣啫。唔係包多士同包唔一樣。等我飲一飲嗰啲湯先。睇湯。啊跌啊跌！接咪有啲接到佢張台喺度，乜阻住我發揮？跟住佢加埋個青口，然後咧佢加條菜，因為我中意全部，哎呀，全部一齊先為之好食。咁佢哋跟住飲酒啫。好味。變咗有幾層嘅口感佢，佢青口本身已經好 Q 彈，跟住你就加埋包脆，佢個汁濃身幾好食。跟住啲芽菜係爽爽嘅。芽菜唔係芽菜嚟嘅朋友。你搞咩啊？學咗你葱花，哇！嗰啲葱花，呢隻係咩咧？唔想咁講，我又唔記得咗個名。
個青頭真係煮到啱啱好，唔會太熟。我食咗幾多隻？同埋個忌廉味重，我中意。食咗幾多隻？我食咗2隻啫。咁你食得慢嘅話，我試咗。呢啲剩低咪好咯，辛苦啲。剩低自己食下食晒咯。我慣咗用手食。咁你咪食咯。咪你阻住。我讓俾你嘅時候，你又喺度唔知喺度做乜，咁就好難幫到你啦。因為我要揀翻啲有青口嘅殼先。好易啫，一眼望到咧。佢包埋嗰啲咧，佢個汁真係好香，真係呢個我中意。哎呀！好，跟住咧就到我哋呢個煙三文魚 pizza。係啊。啱啱上台。呢個人好中意食煙三文魚㗎。好香煙三文魚味。佢有幾個 pizza，有 Parma ham 啊嗰啲，乜諗都諗唔諗，就已經嚟咗呢個啦。哇！好熱喎，好熱。喺邊豬手到啦？好，唔該。好。好。好好好，唔該。好拉絲啊！阿 B，佢話影咗相，跟住再幫我哋切。你搞啦，我唔搞噶啦。嚇？自己嚟啊！你影完相先啦，我食住先。得，我嚟搞嚟。佢為咗食嘢已經忘記咗呢件事啦。大家可唔可以大家望一望？我俾你睇下先，呢個就係個豬手。大家望下個豬手。唔好啊！影一陣先。哇！隻豬手，OK，好正。影一陣先。你有冇俾佢睇到另一邊？冇啦，大佬，佢如果大家想睇另一邊嘅話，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G。咁你覺得 O 唔 OK 啊？呢個嚇？好靚。嘛？冇望過。有。香嘅煙三文魚味，同埋佢啲芝士真係好拉絲咧。我點能夠辜負啲芝士？係。咁邊我哋使唔使整張大合照喺呢度？啊好。咁啲菜遮一遮佢，唔知我食過。咁都俾你諗到。完美咧，完全唔知我食過，我仲可以拎翻你出嚟影相。準備 OK。等陣先，呢度條頭髮飛起咗。你覺得靚唔靚咁樣影？準備。個音。是但。是但。OK。OK。可以切得。得。OK。好啊，唔該。你係咪影咗相同拍咗片㗎啦？好似。拍片係打直喎。好似係。你話影咗你啦。依家睇。屌你！正話話係啦，靚啦。你講乜嘢啊？
你講乜嘢啊？一樣未要。你係做一個可靠嘅人啦，即係咩啊？冇人睇你咪跟手尾，你都知啊嘛。啥？係啥？OK，過嚟。好啦，咁啊趁我哋師傅幫我哋切開隻豬手嘅時候咧，話唔化已經過咗45分鐘，係啦，佢好好咁樣俾我哋嘅，想即刻再幫佢切藍色個，哇，好正啊！收埋佢先，後邊呢個芝士啊，喺呢邊，呢隻個芝士係幾多？呢個芝士，我食呢嚿，我留翻個芝士俾。哦，拉絲係。對啊，好佢個 pizza 咧係薄身嘅，但係薄身得嚟咧，你會咬到佢有啲鬆，佢嘅底係脆，然後咧佢嘅芝士味好重。又配埋佢個煙三文魚，再加埋個火箭菜，係完全係我最中意嘅配搭嚟。嗯。哇！我先打開。哦。哦。好似呢個幾靚。嗯。好似呢個影完正嗰啲嘛。大家可以望一次。而家切完之後咧，隻豬手唔識喐啦，淨話咧實在太有危險性啦。大家望一望。依家睇到啲餸。係啊，切完好靚。好，我想影多次張相。影。嗯。我再俾大家睇咩叫拉片，唔係呢個叫拉片，成塊芝士出咗嚟，好好食。我拉咗隔離嗰塊芝士添，留翻俾你啦，阿 B。你睇下對你幾好。哦，算你啦。300個。好，咁我哋繼續享受下。你講咗未啊？講咩啊？我咪話好食咯。唔使形容。煙三文魚正，個醬汁又正，芝士又拉絲，薄皮脆。得嘅，唔該你。OK。我話煙三文魚好正，加埋個芝士咧。其實好吸引，佢芝士佢煙三文魚其實咧個味好出嘅。咩牌？佢煙三文魚個味好出。呢度咩咩？我諗住最後一啖啊，食完 pizza 之後，我已經俾佢哋誤會咗我係第一次。佢同埋佢個餅底咧冇烤到好硬實。軟軟又唔係幾正，因為我最驚咧就係薄批咧，佢個底好硬，好軟熟，同埋燶，所以咧我食 pizza 咧，可能啲意大利人鬧我，我真係食厚批，我真係中意食厚批，因為厚批好食。你要俾佢睇下個底喎，個底係唔燶。呢嚿，大家望下，我個底係好靚。睇唔到㗎，我可以睇到。啊，係微燶少少，但係都好滑身。但係熟咗嘅，放心，唔係未熟。同埋咧，佢除咗食芝士醬之，好似除咗芝士之後，佢入邊呢個底好似有啲醬，唔一定係芝士。咩？你覺唔覺？佢真係有少少濕嘅。我覺得佢哋芝士係鹹味啲。點樣講咧？呢個酸椰菜都係我哋自己整㗎，你試下。哦，好啊。個酸椰菜係我哋全部自己用新鮮椰菜，嘅歐式嘅。酸椰菜自己整。佢個芝士咧
係有鹹香得嚟咧，好似有少少甜甜地。啲薯係係個三文魚師姐，佢啲心。我知我嗯，佢唔係好鹹，鹹地鹹，但係 OK，好食。哦，外面有個湯俾人拎走，我哋就塞翻個湯先。因為咧，我太中意個湯，所以我想我喺食完披薩之後再飲翻啖湯，去做一個完美嘅 ending。好，咁我哋準備進攻豬手。嗯，咁我呢間留翻豬手咧，我俾湯入去。不得了，佢個豬手真係，睇下先，個叉呢隻，係咪應該飲啖水先？嗯。咁我應該食個酸椰菜先啦，定係食個豬手先？有時有酸椰菜，再食豬手，再食酸椰菜。嗯。哦。好，就食下個酸椰菜先。但係咧，個椰菜望落去都好似幾好食咁。係啊，酸酸味味應該幾開喎。我試下先。佢有啲似酸菜。嗯。或者呢個仿德國菜啦，可能有啲德國菜咧，佢啲豬手一定係配個酸菜。係。哇！有啲諗翻起我當年去德國食嘅時候，嗌嗰個豬手，又係咁大嚿。好，咁我食呢嚿啦，辛苦少少。啊，望下晶瑩通透，嗰邊好似望佢個落去。皮係好硬脆咯。嗯。嗯。正。嗰邊我應該爭過一個啤酒。佢個皮好脆。嗯。蝦嚿肉先，佢嚿肉都落色好靚。嗰個肉咧係好腍身咯，同埋好滑。你見到咧，佢啲肥豬肉，唔係佢啲肉咧係好均勻。係一多多。咯，見到啲色澤。係。你個有冇筋？唔知喎。好正。我哋覺得佢啲脂肪分布好均勻。我睇好似炸到佢都好脆，佢啲肉都好嫩，係滑。即係想拎個咪上嚟喺度咬到夾嘅聲嗰啲 ASMR。嗯，都睇完係啊，佢你隻手乾唔乾淨？你應該除個咪，跟住擺喺度咬。一隻手乾淨，一隻手唔乾淨。好食。好正。我仲以為佢啲肉好乾喎，但係唔乾。嗰啲肉係好 juicy。因為佢表皮咧有少少脆，炸到好似好脆好濃。咁我所以咁以為入邊唔係咁 OK，但係嗰啲唔同個㗎喎，有少少起出旺喎，都幾正。嗯。
跟住咧食啖酸菜，佢頭角，佢嚟呢個喎，煙肉嚟唔係嚟個肉，後邊食呢個食啖酸菜，好正。我之前睇德國嗰時都好中意咁配。係。因為咧話明鹹豬手係偏向鹹性啲，鹹啲。但食翻個酸菜中和翻個鹹，但係我又唔覺佢好鹹喎。食得多你會。啱唔啱？因為阿邊味覺有少少唔係咁靈敏，但係冇問題。小心講嘢，僆仔。好你 feel 到啲鹹味出緊嚟？飛唔到，我覺得啱啱好。我最後用我嘅南瓜湯調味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呢個南瓜湯。呢個南瓜湯真係好專業。你個表皮死我！我成日放咗呢個咧，我係咁望呢度，其實應該望呢度。總之咧，你擺呢個喺度做咩咧？咁多喎，死啦！我會全程係望咗部電話。會啊，咁唔關我事啊。好，我哋再拍個。你講乜嘢啊？好，我哋可以講埋我哋食咗幾錢。係，咁我哋咧嗌咗個烤鹹豬手配酸椰菜，咁咪258啦。白酒忌廉煮藍青口配白薄多士158，煙三文魚配千島醬薄餅，即係 pizza 啦158，咁咧就加埋餐湯就112個，total 咧就684，加埋一咧就753嘅，今餐食咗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嘅介紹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對我哋嘅影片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 follow 我哋 IG、Facebook 同埋 YouTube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，約定你。